咁好啦，大家都係一樣 size 嘅琴，線又一樣，尺寸又一樣。咁當然有啲琴靚聲啲，有啲琴冇咁靚聲啦，係嘛？你都見到木都唔同啦。個木對個音色嘅影響，我哋譬如話我哋普普通揀一隻琴，我哋點樣可以話同一個價錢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點樣揀隻比較好啲嘅咧？我先介紹下先啦。小提琴嘅背脊全部都係用楓木嚟做㗎啦，鬼佬就叫做 maple 啦。咁就面板咧，我哋係用雲杉嘅。其實面板嘅雲杉咧，同我哋熟悉嘅鋼琴背脊後邊嗰個反板係同一種木嚟嘅。咁甚至乎大家好熟悉吉他嗰個面咧，即係有個窿嗰個面咧，嗰個面都係雲杉嚟嘅。咁所以雲杉大家對呢個木材咧就應該唔陌生㗎，因為其實都好多樂器都會有嘅。大家好得意嘅就見到我手上呢兩隻琴咧，雖然大家都係叫做楓木，咁點解隔離嗰隻係一條紋都冇咧？點解呢個有咁多有啲紋喺度喐下喐下咁得意嘅？原來咧呢一隻咧，我哋係一個比較平價啲嘅樂器嚟嘅。咁佢哋係叫做用 CNC 機去生產嘅機製琴。咁啊用個 CNC 機咁有啲轉嘴攞。咩叫 CNC 機？叫做數控雕刻機啊。咁就佢就擺咗幾件板喺個車床度，跟住後咧嗰個機咧就有個轉嘴嘅，喵喵喵喵，係啦，咁就攞到個面板出嚟嘅。咁佢呢個過程咧就點解我哋唔可以用啲靚木嚟做呢個過程咧？喂，咁全部靚琴用 CNC 機整咁咪木又靚，價錢又平，咁咪幾好咯？原來唔得嘅，因為佢呢個 maple 咧，靚琴嗰啲 maple 咧，嗰個楓木咧，佢係硬度係硬好多嘅，同埋嗰啲紋理咧係複雜好多嘅。咁如果你用 CNC 數碼車床去車佢嗰陣時咧，係會爆開嘅。你車一下就爆一下，車一下就爆一下嘅，佢做唔到好滑溜嘅嗰個完成度嘅。咁呢一種木咧就都係叫做楓木，但係問題佢就真係喺個山腳下低，好下低山腳嗰啲好腍嘅，就唔係話喺山頂，哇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哇得嗰負10度，咁佢個木咧就生長得好慢，同埋個密度好高好硬嘅，就唔係呢樣嘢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用數碼車床去車嘅時候咧，係哇一啲事都冇，係唔會爆嘅。咁所以平琴咧，只係可以用平木，冇辦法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要啲質量好啲嘅咧，就唔可以用機器做嗰啲琴啊，一定係手工做㗎啦。嗱，但係我睇琴睇得多，我就知啫。係。譬如話老師啊，當然知啦。係。但係普通嘅家長，佢唔知㗎嘛。咁係咪即係簡單啲？如果我見到啲個底板有紋嘅，就係啲木靚啲；冇紋嘅，就啲木就冇咁靚咧。譬如我同樣一個價錢，咁好明顯呢個好啲啦。咁我一定揀呢個啦。咁但係我識啊嘛，但係唔識嘅人，咁佢應該點樣去用有冇啲簡單啲方法？就係呢個就係靚木，呢個就唔好個木。點樣揀嗰隻琴靚唔靚咧？你睇其實好多細緻位啊，就睇到㗎啦。譬如話，好似我而家手上呢隻琴啦，機器做咧，佢哋油呢笪油咧，你見到係即刻斷開，即刻斷開嘅，即係好似呢度掃咗一下，跟住就冇油㗎啦。咁呢啲就會睇得出係嗰個好似呢隻手工做嘅咧，佢啲油咧係化得好靚嘅。即係你唔會見到一個好明顯嘅，有油咯冇油咯，油完就算啦。即係佢真係好俾心機做到呢啲位係做得好靚嘅，即係見到佢係由漸變化開咗嗰啲色嘅。呢啲手工咧就話俾你聽咧，嗰隻琴咧其實做得係俾心機做嘅，定係佢當佢係一件產品，油完啦入紙箱啦，即係會呢種咁嘅，即係睇得到佢嘅態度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嗰個油漆上高啦。佢呢啲機器做嗰啲琴咧，一般嚟講咧就係叫做用合成嘅油漆啊。咁就同我哋靚嘅小提琴話，我哋要用馬魯啊、琥珀啊，即係嗰啲松膠嚟整嗰啲咧就好唔同啊。咁佢呢就係天然，即係講得難聽啲咧，平時嗰隻家私用咩油咧，佢就用咩油嚟油嘅。我見過有啲係瓦面添㗎，嗰排興瓦面家私咧，係瓦面嘅油，好似噴落去咁樣。係佢哋，我都見識過有啲廠係用啲 spray 咧，係令到佢好似早幾年東南亞興啲啞光漆啊嘛，咁就有啲咁嘅色嘅，咁嗰啲我就
覺得就又好似同傳統相差得太遠啦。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傳統啲啦，傳統嘅小提琴都係立令嘅，咁咪立令咯。木咧其實睇翻啲紋理啦。咁如果頭先阿吳老師講點樣叫做睇啲琴啱啲咧，咁譬如啲紋路直啲啦、均勻啲啦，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咁如果你係有紋路嘅，咁就最好就唔好有啲呢邊好多，呢邊冇乜，即係均勻啲又好啲。甚至乎係有啲琴咧無端端有隻好大隻眼木眼喺度嘅，咁嗰啲其實我哋都避免咗唔好要揀嗰種。咁譬如有個面板，有啲琴咧就做得唔夠紋路就唔夠平衡，唔夠直嘅，插咗個 V 字形啊，或者插咗個倒 A 嗰啲咧，發音係好差嘅。大家眼見到呢一邊咧就都容易啲睇，其實最難睇嘅咧就係呢一邊呢一度，因為呢一度咧係顯示到個木紋咧係咁樣啊，定係咁樣啊？但係我哋一般揀琴咧，我哋係唔會睇呢啲木紋嘅。咁如果變咗咁樣咧，或者呢邊又係咁樣咧，咁就個紋路就好差嘅。我哋做琴咧最緊要咧就係咧呢個木紋咧有少少呢邊係咁樣嘅，呢邊有少少係咁樣嘅，係一個 V 字形，一個微 V 字形嘅，係啦。咁就唔係大家諗嘅全部11咁排法嘅，唔係嘅。咁有少少 V 字形嗰啲琴咧，就通常係做得比較有心機嗰啲人先至會咁排嘅，因為要調到嗰個位係做到呢個夾角咧係唔容易嘅。咁所以平嘅琴咧，大家有陣時好中意睇落嚟咧，哇！以為全部去晒一邊嘅，好似我手上呢一把平琴咧，佢呢邊咧就咁樣嘅，呢邊咧就變咗咁樣嘅，咁就變咗佢個力係直頭個力係偏開咗，咁變咗呢啲琴咧，佢拉出嚟咧個力就腍啲嘅。咁我見到個面板咧，嗰啲木咧係一條一條咁樣噶嘛。係。嗰啲線咧個疏同埋密咧，又邊樣好啊？密啲好啊，定係疏啲好啊？呢個問題都要大家理解下棵樹點生長先。係啦，咁一個和暖嘅天氣咧，咁棵樹咧就生長得好快脆嘅，咁就生，咁就係大家見到咧就係白色嗰啲比較肥啲嗰條紋嚟嘅。咁去到冬天啦，好凍啦，咁棵樹就生得好慢嘅，咁所以就嗰個冬天咧，佢就出一條黑色嘅紋出嚟嘅。咁有個問題出現啦，如果嗰條黑色嘅紋咧係好粗嘅，咁即係話個冬天好長，個棵樹生長嘅環境咧個冬天好長同埋個比較凍啊，咁所以佢就生嗰個黑色紋咧就會粗好多嘅。咁如果佢白色嗰個肉咧生得比較少嘅話咧，即係話佢嗰個天氣唔和暖，或者生得好大嘅話咧，即係其實嗰個天氣好熱。你成個面板太多嗰啲白色肉嘅話咧，就又係唔夠力嘅。咁但係當個面板嗰啲黑色一條條嗰啲紋路咧太過清晰、太過粗壯嘅時候咧，你隻琴係硬到出唔到聲嘅。即係黑色嗰啲木係硬啲嘅。係啊，太多出唔到聲㗎。咁但係如果相對嚟講，另外一隻琴，白色嗰啲好幼喎，啲紋一條條細細條，好密喎，密質質喎。咁有個問題啦，即係佢冬天同夏天嗰個温度比例幾乎係全年一樣，可能夏天得個15度、20度，冬天又係得個0度、5度。咁所以嗰棵樹咧生咗好多年咧，啲紋都係好窄、好密。咁呢種木咧，我自己本人咧就唔係咁喜好嘅。因為嗰種聲咧，佢冇咗小提琴需要嗰種明亮啊。白色嗰個係一個好緊要嘅震動嘅媒介嚟嘅。咁佢黑色嗰條骨咧，就確實係令到成隻琴嗰個板係有冇力嘅，好關鍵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白色又冇，你黑色嗰條骨咧又咁冇力嘅話咧，咁你成件板咧聽起上嚟咧啲聲，我會用個粉字嚟形容佢咯。你哼佢嗰陣時係唔係咚咚聲咯？係噗噗聲咯，咁所以就嗰種木咧，我自己就唔係咁喜好啦。咁大家揀嘅時候咧，都唔盡量避咗呢啲咁嘅木啦，就確實好難做到一個好清楚嘅音色嘅。咁呢個都係好專業喎，有可能我哋要整多輯去講呢樣嘢。頭先我即係話你平均又唔係好，唔平均又唔好。係啊，粗啲密啲都死㗎，所以都要。咁又要即係拉落先知，有時啲嘢就係。我當然睇都睇到嘅，係嘛？有時間我去同大家觀眾介紹一下點樣揀木頭。
大家睇睇熒幕右手邊呢一隻琴，我喐緊呢一隻，咁佢嗰個木紋咧係差唔多係見唔到嘅。基本上呢啲咧就係棵樹生長得非常之快脆，咁同埋係一個比較和暖嘅地帶先做到嘅。咁佢嘅木材咧就會比較腍啲啦。咁而熒幕左手邊呢一隻咧，大家會見到佢有啲好明顯嘅虎紋嘅。咁呢啲虎紋咧就係個樹咧個木材咧就會靚好多啦。咁佢個硬淨嘅程度咧，比起隔離嗰一隻咧係差得好遠嘅。咁發音嚟講咧，有虎紋嘅提琴咧，聲音係會明顯地響亮好多嘅。